各位網迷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收聽馬平斯波仔頻道。下集我會為大家介紹第七場打比大賽啊，因為有啲 fans 朋友啊想我評論下今次打比大賽，咁我就唔拍騎師啦，我拍第七場嘅打比大賽，應我嘅 fans 要求。咁開講之前啦，咁都係多謝咁多位朋友啊，一直以嚟嘅支持啊，我嘅訂閱數都去到19,000啦。咁我講過訂閱數2萬，我會開拍條片啊，分享我自己嘅投注技巧同埋個投注注數分佈啦。咁其實點樣去我自己去點樣賭馬嘅，咁我都準備緊㗎啦。因為而家個訂閱都去到19,000，多謝咁多位先，再次。咁另外啊，有想加入群組嘅朋友啊，咁可以喺睇翻留言區啊。群組裏邊我哋就會有即時嘅資訊啊，同埋會有臨場你哋想問嘅馬匹，就算我唔賭，我都會答你哋。因為一般一個賽馬我都係賭3至4場，除非你話喂3場4場中晒，咁我先會賭第五場。我好少會賭咁多場嘅。好，咁講翻先啦。第七場打比，球星上次喺我哋群組都中啦，球星搭足完，估唔到懶到咁，舒服到震。呢隻馬係有分喺手嘅。咁講之前，我唔講啲閘，我直接我評論啲馬，因為點解咧？大部分馬都係相隔21日嘅，冇大閘而嚟噶啦，只係有更加短時間嘅馬14日、11日會嚟再跑，係啦。操練啊，所有都係大致上都係咁噶啦，佢哋係啦，我全部幫大家睇晒啦，大家放心去就得噶啦，聽我講，OK。球星嗌到啦，希斯咁都係有快有正常啦，體重乜嘢都冇變。呢隻馬我覺得佢係有分喺手嘅，所以今次打比大賽佢仲要執咗個4檔，唯一你擔心嘅嘢係咩咧？塞車係啦。呢隻馬我今次都會喺我嘅一選裏邊嘅，始終都係分高掛頭牌，我不嬲都幾中意呢隻馬，同埋佢真係有啲分喺手，係咪？咁 OK，2號捉完霍雲星廖康明呢隻捉完今次有少少唔好彩啊，執咗個14檔，因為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你捉完咧，不嬲嘅跑法咧都係比較前置嘅。你哋睇翻，佢唔可以留到太後話去追。其實大概你預翻可能係3至5、6位嘅，佢會比較好少少嘅。同埋你留意翻啦，上次咧捉完咧去到臨尾咧係有少少腳軟嘅，俾我嘅感覺係啊，即係玩笑追緊上嚟嘅。大家可以去 payback 再睇翻條帶啊。玩笑追得最勁啦，咁啊過埋隻包裝福星。臨尾其實如果可能再跑多50米度，有機會過埋隻捉完嘅，衝上嚟係幾勁，捉得太後嘅。所以咧，今次捉完咧，執咗呢個檔位，佢仲要掹長多200細馬仔，得個900幾磅。呢次咧，我會擺低捉完，我覺得佢會係3344，因為佢執咗個14檔。開頭我覺得佢個耗力多咗少少，而蝕埋嚟，佢一定唔會跟後邊噶啦。去到埋尾，我覺得佢係會有啲機會腳軟嘅，係啦。所以今次我捉完我係擺3344。好，3號換少艾少禮伍彭捷呢只咧，我覺得係今次打俾黑馬嚟嘅呢只。點解我咁講咧？上次啊，咁佢用田泰安啦，留到太後啦，其實追上嚟都係跑翻個第三。今次用翻夜馬拍檔啊，艾少禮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今次艾少禮咧執呢個檔位啦，第一冇咁呆啦。即係始終唔係話10檔，你唔好將隻馬留喺最後。我諗大概咧喺7至9位啦。咁我講個跑道形勢啦，你唔好留到太後，亦都唔好掟到太出啦。即係你大概轉彎位4至7號啦，你唔好諗住轉到老虎咁，我一氣呵成啦。條跑道唔係話真係咁加速大㗎咋。咁可能你喺中間嗰個轉位咧，呢隻換少今次係 OK 嘅。呢隻係我二選，係啊，希望佢臨場發揮電光火石裏邊會好少少啦。即係打比大賽，大家唔需要去諗隻馬去唔去馬房，去唔去騎師，去唔去，唔需要諗。一年得一次，獎金仲要高，係啊，2000幾萬呢隻馬我同你講，佢哋一定係搏㗎，贏一成佢哋200幾萬，唔使咁咩陰謀論啊，個馬房去唔去啊，減分啊，其他啲完全係冇考慮因素嘅喺呢啲打比大賽裏邊，好冇？所以我覺得今次我係中意換少嘅，第二選我揀換少。好，4號桃花開田泰安告東尼，又係執個12檔，唔好彩啊！呢隻馬個跑法咧，佢又唔可以話留到太後啊，又係要跟前少少。你俾田雞冇晒計啊，我覺得係啊，最多俾你包個3344嘅啫。即係你話田雞散上嚟 A 跑道，喂佢唯一一隻係有2000米嘅根據，有時間喺度。最多俾我包個3344啦，呢隻桃花開係啊，Q 我就一定唔預佢噶啦。好，有目共賞，湯普森、蔡約翰呢隻馬咧，其實咧一般咧相較14日同埋11日嘅馬咧，今次打比賽時我都會擺低嘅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有目共賞，上次係留到包尾啊，追上嚟，咁啊食咗啱啱加咗個11分，贏夠，咁樣可以嚟參加打比大賽。1800米係佢上次係追得好勁，但係你要記住喎，佢係好快地，仲要係包尾追上嚟。如果打比賽日你係包到最尾追上嚟，我同你講搣得飛㗎啦。
係啊，佢完全唔可以留到咁後，同埋佢啱啱叫做贏咗馬啦，加分上嚟相隔14日，呢啲就係個體力同埋人哋養精蓄銳嘅問題。所以今次呢隻馬我會稱低啲嘅。誒、可能有啲朋友會話佢話佢唔係喎，衝上嚟嗰下包尾好勁喎，你都半條跑道嚟追，但係你要記住，佢係相隔14日，體力方面夠唔夠？呢個係你要諗嘅問題啦，第一。第二，佢如果係掟到上次嗰個位置咁出，你去到9至10多，做住孖位包尾嗰個位殺上嚟，我同佢講，佢係衝唔到上嚟，即係呢個都係我嘅判斷啦，睇下你信唔信我啦。所以今次呢隻馬我會擺低3344，我都唔預啊，有目共賞蔡約翰呢隻。好6號包裝福星莫雷拉呂健威呢隻馬咧，今次我都會執翻嘅，係啦，鐵三角裏邊都係呢隻，我會介紹1號啦、3號啦，同埋6號包裝福星。點解我咁講咧？上次莫雷拉呢隻包裝福星俾我嘅感覺咧，佢未去到好盡，同埋我嫌佢咧上一次係略跟後咗少少，唔係好似佢嘅跑法。我唔知佢係攝唔到啊，定係點啦？因為其實喂，佢騎呢隻馬嚟揾佢，佢應該係睇晒大啊，或者其實你執咗佢一檔，點解會喺第8位咧？佢唔係冇前速嘅喎，隻馬，你係咪應該大概留住喺4至6位呢啲咁嘅位置咧？係啊，同埋呢隻包裝福星咧，臨尾我都覺得雷神嗰個攞位咧唔係咁靚。正常嘅莫雷拉，一係你一外邊冚向內斜跑打麻波噶啦正路，一係你就喺內檔攝慳位噶嘛。佢上次嗰個跑法就唔拖唔水，轉出嚟咁騎落去，你話好用力啊？又唔係話好用力嘅，係啊。不過唔緊要，我都係雷神嘅 fans，同埋我都幾睇好你包裝福星，我覺得佢仲有分喺手啊。咁你話喂1400、1600梗係最正宗最靚啦呢隻馬，我覺得係啊。咁今次呢隻包裝福星我哋三選，俾多次機會佢啦。但係熱門，我覺得今次應該都會繼續係竹園會多少少，或者都係包裝福星啦。球星應該未必會係熱門嚟嘅，始終莫雷拉係叫座力比較高少少，我諗係啊。咁呢隻我三選啦，莫雷拉呢隻。O.K. 好，米奇莫亞賽約翰，除咗個眼罩換下摸上去算把啦，我覺得呢隻雖然佢今次會俾真功夫你睇，係啊，但係呢隻馬放棄啊，大家，我覺得不宜再喺佢身上投注，隻馬應該係咁多，唔多喺手啊。你話今次會係咁樣除個眼罩變身米奇打比輸俾你，冇計啦。但係我覺得呢隻馬唔多噶啦，係啊。優才蘇銘倫、葉楚航嗱呢隻馬咧，我就覺得可以整翻個3344，四連或四重彩嘅人咧，或者中意嘅人可以自己拖飛 Q。呢隻馬我覺得係有啲機會嘅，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因為咧佢上次跑完之後咧，揾阿艾少麗啊，佢嗰個跑法咧，唔知點解你要去到走去放頭？我覺得其實你喺二搭或者守喺個4、5位其實都 OK 噶嘛。我又唔知佢點解，係咪因為12檔嘅問題啊，定係乜嘢啦？攝唔到啊？咁我無從去考究啦。其實攝到咁，我睇翻個賽事嗰個位，刻意去即係上到去嗰個位咁前，我覺得就麻麻地咯。我唔係咁中意咯。但係咧，今次換翻蘇銘倫，我覺得有少少變數喺度嘅，因為呢隻馬始終都係有途程經驗啦。你話一係佢就立心走去放埋頭，咁我睇下搏行埋到一直，或者可能蝕翻後少少個位，我覺得會靚啲呢隻。呢隻馬今次我會推介3344。好9號八號飛區呂健威呢隻馬，我覺得級數唔係喺呢度咯，或者唔知係咪之前用得多一滯，你哋可以睇翻成撇嘢嘅，跑到3級賽1級賽，名氣就大啦。咁你話呢場我預唔預佢？就算你話溫幾靚，我都唔預佢啦。我覺得佢之前用得比較多少少啊，係啊，3歲嘅時候，出嚟襯下啦呢隻馬，係啊。OK，遙遙領先，希威森呂健威。呢隻馬咧，如果咧佢唔係執過13檔咧，我有機會稱佢3344嘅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佢前隻型跑法比較主動。你喺14隻馬裏邊咧，你有啲咁嘅跑法咧，你守到喺3至5位，入到直路，你先望空走甩，等人哋追你。如果後邊啲馬有咩支支助助，你隨時補到條 Q 係3344。不過無奈啊，又係執咗個13檔，所以3344我都冇預佢啊，擺低嘅呢隻。係啊，其實如果佢執啲內檔就好啊呢隻馬。或者氣氛神發揮咯，我睇唔到，因為分差都開始比較大，輸嘅距離比較遠。好，加州動員奧爾文告東尼又係外檔，呢隻馬真係慘啊真係，呀跑咁多次，成日都食雙數雙位數檔位，真係咁黑過呢隻馬真係，我睇到嗰啲檔位都想笑啊真係，唔係講笑，跑咗7次全部雙位數。
啊！呢隻馬都係上前㗎啦，放頭咁，但係你 A 跑道你唔係好理放頭啊，頂多俾你捱到個三三四四嗰隻，但我都唔推介，因為執咗個11檔。奧爾文放頭麻麻地啊，大家睇過佢啦。其實佢啲中後位嘅話，後上會好啲，因為佢放頭韁繩，我覺得佢麻麻地。係啊，呢隻馬我都係擺低嘅，如果呢場打比大賽裏邊揀唔到咁多隻，就算三三四四都好。但求開心，布爾學無畏傑。呢隻馬個分差其實已經去到19分嘅啦。你話哦，但求開心好準布爾學。頭先嗰場馬我介紹我已經講過，布爾學呢一兩年咧啲騎功係麻麻，即係個表現啊應該咁講。我哋唔好質疑佢騎功，佢係表現係麻麻嘅。同埋呢隻馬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太後啊，速度。係啊，你睇翻之前佢睇翻二班千八，其實佢打後追上嚟好好噶，但係今次係執到個10檔，你又係嗰個跑法咯，你又上唔到前，因為啲馬定頂嚟㗎，係咪先？你包裝福星換少，你球星嗰啲一定係攝住個前好少少嘅位，捉住一定喺外邊埋嚟㗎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即係我係模擬緊佢點樣去跑啊嘛，就係馬正常。咁你點樣攝埋嚟啫？你咪焗住一捉佢後邊咯。你喺後邊出上嚟又係追唔切嘅呢隻馬，我覺得，所以呢隻馬我覺得三三四四我都冇預佢嘅，但求開心，布爾學無畏傑呢隻。反而咧咁多低分馬咧，我有預一隻平凡騎士布文，佢執咗佢一檔啊，sorry，呢隻平凡騎士係啦，點解我會今次會預佢咧？因為其實如果執咗內檔啦，布文呢隻咧，佢如果喺內檔慳嘅話，佢肯大概可能守喺個4至8位內檔慳，轉出嚟直路嘅時候咧，喺3、4碟轉彎度咧，呢隻馬我覺得佢係有啲機嘅。平凡騎士係啊，今次又戴翻個頭罩，換咗小配備啦。咁其實你問我點解我會俾次機會呢隻馬咧？因為佢執咗個內檔，因為你14隻馬咧。內檔當然係有唔着數啦，你話我係會塞車程，但係 A 跑道就係要搏呢一樣嘢噶啦嘛。你話呢隻馬我 Q 或者我其他嘢唔會預佢，但係如果4連或4重彩嘅朋友，我建議執翻呢隻平凡騎士，同埋佢應該會有少少賠率俾你嘅。我一定覺得唔會呢啲賠率啦，去到打比大賽，係啊，我諗佢10零倍，隨時可能臨尾回到20倍添啊，因為你肯定喺頭牌嗰兩隻度喐得好犀利啲飛，跟住仲有雷神飛咧，係啊。所以三三四手得執埋呢隻，一起美麗、巴道、蔡約翰呢隻我直頭擺低啦，相隔太近啦11日，上次又咁樣 fit 到佢盡，都係無謂想參加呢個打比大賽啫。實際分差你用上面用爭廿幾分，你話佢好勁咩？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好勁，因為跑馬地分都係嗰句，阿蔡啲馬勁嘅，佢就留喺沙田啦，佢唔使去跑馬地啦。但係你話喂，日後前景嗰啲暫時未睇到轉帥嗰啲，我唔敢講佢有幾多分喺手。但係呢隻馬你問我直頭會擺低嘅，上次仲要受人120磅你先騎到啲咁嘅成績出嚟，我唔得呢隻馬暫時我睇唔到佢有幾勁啊！好，咁啊，多謝咁多位朋友支持啊！入嚟收聽完嘅朋友可以點讚、訂閱、收藏，想加入群組嘅朋友自己可以睇翻留言區，多謝咁多位支持。